其實我咁多年後睇翻個故仔，可能當年年紀太細，我而家仔細啲諗翻，佢可能真係唔知阿恒出貓呢件事。喂，阿峰，頭先企喺你隔離，你呢個朋友個樣好靚喎。你講 Emily 啊，佢係我暑期班同學。吓？你個 summer school 都讀完，我都未聽過你提起過呢個名。做咩啊？你係咪追緊佢，定想追佢？我一上到阿恒架車，佢已經眼定定望住同我講拜拜嘅 Emily。我上咗車，見唔到祖兒，正想開個話題問祖兒而家點，就隨便答佢：你係咪又 short 咗條線？你哋頭先去咗邊度食嘢？未食，仲要排好耐。祖兒拎緊飛排隊。喂，阿峰，如果你唔想追介紹俾我識得唔得？我諗起頭先 Emily 講到佢對屠夫嘅睇法，跟住我就話：你唔係追緊沙律咩？你唔怕煩，我咪俾佢個電話你咯。我可以幫你約佢一齊打壁球。我等緊你嗰陣，佢突然話我瘦，又話要做運動，又講咩均衡飲食咁樣。咁得意？佢係咪讀營養學？我想講我啱啱識咗個女仔，佢又係讀營養學，我好似冇同你講過。我唔係好記得，好似係讀 nutrition。你哋識咗之後，你咁叻自己問佢。我同你都有成2個禮拜冇見，咁沙律點？仲有你而家出貓嗰件事點？其實出貓件事發生咗之後，沙律好似對我好咗少少。我唔記得話你知，隔離有間邀收咗我，出年我會過去嗰邊返學。哦，咁都算係好消息。咁伯母有冇話你？你最後點解釋？尤其係你要轉校。其實唔使同佢講咁多，我咪話轉咗 campus，學費佢都係叫我自己搞掂，再之後佢先俾返錢我。而家學費平咗，加上我有嘢做，所以我卡數都清咗大半。我諗住下個禮拜約新識嗰個女仔去 downtown shopping。沙律之後又多個女仔，我當你識埋 Emily，你唔怕好煩咩？其實你都唔係第一日識我，我當呢啲難關難題係挑戰。你知唔知阿峰？其實所有問題我都會諗辦法解決，反而我嘅問題係，如果有一日我冇嘢煩，我怕我會悶死。聽完之後，我忍唔住會心一笑，諗翻起阿恒個花名嘅由來，跟住我又想將個話題扯翻去祖兒度。話時話，你同祖兒講咗你出貓單嘢未？祖兒有冇事？佢有冇同你講佢嗰排發生咩事？我同祖兒講咗啦，祖兒咩事都係啲感情事，具體唔知，不過搞掂咗啦。其實阿峰，我成日同你講呢啲嘢都係好小事，包括我出貓單嘢，祖兒都冇咩特別反應，係你覺得好大件事。我從來都冇擔心過，其他女仔我唔知，嗰個係祖兒，使咩理？佢一定搞得掂。聽完阿恒嘅答案，我都唔知講咩好，唯有等再有機會先再問祖兒。於是我講：你哋今日做咩咁有興致約食飯？同埋你哋想俾我睇啲咩？祖兒今朝問我可唔可以車佢去個網友度攞翻部電腦，因為之前佢交咗部電腦俾個網友整，之後我哋佢叫我唔好講。總之我哋想俾個驚喜你一陣就會知。當我個腦度諗緊已經差唔多有3個禮拜冇見嘅祖兒，阿恒架車已經去到一間料理店，望到瘦咗少少嘅祖兒坐喺個近窗位，台上面放住幾碟食剩嘅魚生。見到嗰陣，祖兒陰陰嘴笑住揮手，叫我坐佢隔離。好耐冇見，祖兒，你哋搞咩啊？有咩俾我睇下？我講完，又望住陰陰嘴笑嘅祖兒，我坐咗喺佢隔離，好似魔術師表演咁。祖兒唔知喺邊度拎咗份禮物出嚟，份禮物俾張5顏6色嘅花紙包住，俾祖兒好大力咁擺喺餐台上面。你估下係咩？係我同阿恒頭先買嚟送俾你噶。我望咗望阿恒，佢都只係好公式化咁笑咗笑，又好似想我估下份禮物包裝紙入邊嘅隆冬係咩嘢，真係幾難估噶，而且仲好出奇，有啲喜出望外。於是我就問佢哋，老實講，你哋做咩突然送份禮物俾我啊？中意送禮物俾你嘛？你快啲估下啦，俾啲提示你，係一樣你成日都好想擁有嘅嘢，但你又話你買唔起。然後祖兒例住阿恒講，等佢估中先准佢打開份禮物，我哋唔好話俾佢知。我諗咗一諗，跟住隨口噏，係咪潛水鏡啊？唔係咯，你成日都好恨有新潛水鏡噶，但呢個唔係咯。祖兒開估好冇？唔得，一定要佢估中先得。繼續估啦，阿峰，估唔中唔准打開。阿恒唔好放水。呢個時候陰差陽錯，我見到有一碟壽司賣3個9毫9，一道靈感閃現，我衝口而出話係 call 機，一定係 call 機。等我趁呢個機會解釋翻清楚，之前寫書嗰陣講得唔夠好。祖兒當年部手提電話費太貴，所以頭幾集我同佢出咗部 call 機。出咗 call 機之後，佢部手機就一直閂機。
如果有人 call 佢就會用個2毫半去收費電話亭聽 call。所以而家解釋返點解佢成日帶咁多2毫半喺身。大家嗰陣都後生，啲 call 通常都係你做緊咩 ，hello 咁樣。祖兒將每個呢啲大路對答都assign咗個數字暗號。如果個 caller send 一組數字暗號，咁佢就連聽 call 個2毫半都慳返。祖兒安排咗39995544呢7個數字作為我哋講好掛住你嘅暗號，所以我一見到3個9毫9就諗起 call 機。你係點樣估中㗎？係咪睇到我個 call 機所以先估中㗎？我都唔知啊，就好似有把聲話我知咁係我嘅第六感。你呃人，你實係睇到我個 call 機先至估中㗎。真係唔係啊，祖兒，我點會呃你啊？不過講真，好多謝你啊，我真心咁講。的確 Summer School 嗰陣，我拎住祖兒個 call 機玩，跟住話好似冇佢有部咁正嘅機，就咁講咗一句，佢就真係買咗部俾我，同佢嗰部一模一樣。call 機號碼只係差一個字，除咗講多謝，我都唔知可以講乜嘢。個心入面嗰種感激同被重視嘅感覺，真係講都講唔晒。以後你要對我好啲啊！嗰陣我已經忍唔住一手攬實祖兒個身。第18節完。